live check 啊！你係咪 tap 咗我啊？我有。咁即係我會睇到啦。要 share OK， 好上咗。OK， 好，咁你 share 群組啊。share 群組。我 share 咩群組？我冇群組㗎。點解你會冇群組啊？呢個咪群組咯。share 咗呢度？係啊。已經 share 咗啦，係咪啊？未啊。點解會 share 啊？而家先 share 啫嘛。好。OK。Hello， 大家好。大家好。Hello。又係咩？又係我哋傾偈時間。又係星期二，我哋變形一族嘅分享時段。好。上個星期我哋冇分享到。上個星期係喎，真係冇。上個星期我又失聲啦，唔舒服啦，你又唔喺香港啦。好，今日真係miss 咗一堂，即係唔係一堂。哦，教開書啊，成日講緊 miss 咗一堂。OK，miss 咗一次。一集，好，我哋今日講咩咧？個 title 嗰個話題叫做自己能夠製造正能量。Positive energy life。點解會咁樣講咧？今日點解會有呢個 topic 咧？因為咧，如果你哋有睇翻我哋變形一族呢一個 Facebook 呢個 page 咧 group。呢個 group 嘅話咧，我哋咧就有一個訪問對上次，都唔係叫訪問咧，叫分享啦。我哋有三個朋友啊，我啊 Candy 啊，仲有一個花我哋朋友去分享一啲嘢。咁咧就點解我哋今日又想講翻即係呢一件事咧？咁啊，就首先多謝 Miriam， 佢係幫我哋拍呢一套片嘅。所以係啦，所以我唔喺嗰邊，但係我喺幕後，係咪叫幕後？幕後，即係你唔喺鏡頭前面。I am behind the scene。幕後咁樣幫我哋拍啦。咁點解我會咁講翻，又要再講咧？因為點解我會invite阿花花上嚟分享咧？花花係我5-6年嘅朋友，咁佢係一個視障人士嚟嘅。佢視障人士由佢細個有大病之後咧，咁啊〜即係得到呢一個咁嘅結果啦，咁當然大家都覺得唔開心啦，亦都係一個好不幸嘅事件嚟嘅。但係佢唔可以 control 嘅個 situation，係唔可以 control 病咗咁樣。咁咧我哋訪問佢啊分咗2 part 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喺我哋嘅 Transform Me 呢個 Facebook group 裏邊再揾翻。係啊。或者喺我嗰個 YouTube 度都會有嘅。咁點解會訪問佢一個視障人士咧？因為我哋一路訪問嗰陣時，我哋覺得哇好 amazing 啊！呢個 She's like so inspiring。係啦， so inspiring。佢由唔知係咪8歲，我唔記得咗。咁就開始患病，跟住就係視障啦，經歷過好多年嘅休養啦，跟住啦就OK 咁家長即係佢爹哋媽咪會覺得咁佢去加拿大生活比較會好啲，對於佢自己本身嚟講。跟住咧佢就好細個去咗加拿大，因為加拿大嘅話咧嗱講咗個結果先，佢係好似3個 degree 啊。More than that, right? More than that. I don't know. I mean, OK， 即係話咧，佢而家現職喺香港係一個即係個臨床心理學家。OK， 亦都係一個企業家。Right? OK， 咁佢喺加拿大佢係教書嘅。我呀視障係咯，係個視障。做一個視障嘅 teacher 去教，就教一啲普通嘅學生喎。咁啊，中間經歷過好多。其實佢覺得好唔公平嘅嘢，但係佢 fight for it 喎。Unfair treatment 係啦，for disability right。係啦，咁一路落嚟，咁我唔想花太多時間講呢個故事啦，咁樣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啦。咁我就帶出咗咧，就係哇佢個正能量好勁。哇！佢好 positive 嘅，即係你諗下一個咁嘅背景嘅人都可以咁 positive 嘅話，咁我成日同 Miriam 傾，哇好 amazing！即係見到佢咧，我唔敢講話我係好多失意啊，好多唔開心嘅事啊，即係懶係好嚴重咁啊！喺佢面前咧冇嘢係可以。懶得鬥他，係啦，嚴重得過佢啦。係啊 ，it's almost like 我哋個 problem 咧喺佢個 in front of her，like 我哋講嗰時係 it's nothing，it's nothing right？ 我哋有手有腳有 every 正常，但係咧遇咗啲困難之後，我哋就點解咁啊？點解咁啊？好慘啊！好嬲啊！但係哇！嗱，你諗下佢
由頭先所講佢嘅背景與經歷，以一個結果啦。你諗下佢會面對緊啲咩嘢先？係咪？而佢又可以解決得到。係啊。我哋到咗翻到嚟香港啦，佢又成為一個除咗亦都係一個臨床心理學家之外咧，佢一個企業喎。佢咧就係整一個月餅喎。講整 cookie 餅。曲奇餅之後又 cookie 餅 idea 啦，即係世界上首創一個曲奇餅係黑色嘅。唔係月餅就係黑色。係啊。曲奇餅係特製嘅。萬人特製咧咁樣去做出嚟啊咁樣。跟住亦都係如此這般咧，就做咗6年咁上下啦。唔係好似10年啊，做咗10年呢個餅或者係曲奇餅或者月餅啦，咁啊好多人幫佢啦，咁佢又創造咗一番事業啦。咁中間亦都有好多問題，嗰啲人恰佢啦，蝦佢啦，呃佢啦，係咪啊？咁佢又即係如果你諗下，即係已經走咗翻加拿大啦，或者係 close down 咗間嗰個公司啦，等等好多佢都可以做。咁但係咧。佢又真係自己創造正能量出嚟喎！佢即係當然佢身邊會有好多朋友啦，但係喺個分享過程之中咧，即係我哋又冇聽唔到佢話邊個同我講乜，邊個同我講乜，係有嘅，但係始終都係嚟自自己嘅。係啊，佢冇去 give up 咯。係啦，佢冇認為呢啲嘢，which is negativity，right？ 冇錯，你就話咁我放棄啦，係啦，我做唔到㗎，係啊，我有呢個 disability。係咪多唔多？係啊，你有諗你身邊人成日都講，即係嗱，多數咧嗱，唔知大家有冇統計或者係略，通常你身邊人係咪講一啲我哋叫放負啦？係咪講啲負面嘅嘢多啊？定係正向嘅嘢多啊？我諗差唔多啦嚇，可能有啲就係唔係啊？我周邊人成日都即係特別喺一啲大環境之下，好多負面嘅嘢咧都會講啦咁樣。好啦，咁我哋一路咁同阿 Miriam 傾下嘅話，喂，點樣可以自己創造正能量咧？係啊，點解咧？點樣咧？點樣咧？其實得嘅喎。係啊，都得嘅喎。好咁樣，咁我哋諗下，喂嗱，唔好去到花呢啲咁高層次嘅嘢。係啊，嗰個真係唔係咁高層次，唔係個個都會經歷過嘅。好啦，淨係講我哋。係啊，喺佢嚟講，我哋係一個凡人咯。一個凡人咧，點樣可以令到每日有啲正能量？咁啊好重要㗎喎，係咪先？因為咧，我哋每日要活得開心啊嘛，係咪？咁咧，我咧就覺得咧，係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感恩。感恩，我就覺得感恩係好重要，好重要。感恩乜嘢嘢？Anything like for me。我會感恩咧，我今朝起身啦 ，I'm alive，right？ 我又可以 start 一個 new day，a new。咁咧係啦 ，I mean today 係我有24小時啦，8個鐘乜都好。咁今日我起身嗰陣時咧，我就會好感恩。今日咧我又有呢個時間咧，可以做我要做啲嘢啦。我就唔會去睇下我可能 let's say yesterday something bad happened，like something。You know, crappy happened, and then you know 起咗身咧就係，哎呀又係。即係今日唔係琴日又落雨啦，今日會唔會又落雨咧？係啊，或者起身就話，哎呀我嗰個嘢又未做啦，又乜嘢？咁你又起身就諗咗呢啲嘢咧，其實咧你又起身 right at that time，你個 energy 咧就已經係。好，咁即係換言之，你朝頭早一起身清醒啦，一擘大眼，我未擘大眼，清醒咗，你就即刻自己同自己講啦。係咪？即係我諗，即係方法啦嚇。個方法係你自己同自己講，哇！我又有新的一天啦。係啦，伸個懶腰之後就話，今日又係美好嘅一天。美好嘅一天咁即係好有感恩嘅，即係懷咗感恩嘅心去對住你每一天。咁呢個係。自己製造一啲正能量嘅，係啊，我覺得好重要啊，係啊，好感恩 because 咧 if you think about 唔係個個咧都係又起咗身咧係好 healthy 咧，又可以企起身，又可以坐起身嘅成噶嘛。If you think about 好多人如果係病痛嗰啲咧，你起身咧又係喺嗰度，又係一樣個 situation 嘅成咁樣 right？But like especially for us， 我哋起咗身之後，你又可以喐，又可以成，又可以做我哋要做嗰啲嘢咧，就算係 routine， 就算係乜嘢 ，but you're able to do that right？ 所以第一樣嘢就係你要有感恩咧，你喺呢個 situation 咧，喺今日你哋可以做你想做嗰啲嘢。係，咁就你咧，我嗱就會自己同自己對話，即係同自己對話意思咧就係話你讚自己多啲咯，因為咧成日好多包括我自己在內啊嚇，
好多人都可能會有同樣嘅反應。唉，今日就好克制啦，唉，今日就好乜乜乜啦，搭車搭唔到啦，又遲到啦，哎呀點食嘢又唔好味啦，即係好多即係 negative 嘅思維喺度，即係負面嘅思維喺度。咁我會覺得咧就係、你不如讚下你自己啦。你又最叻讚自己喎。係啊，我知啊。好犀利啊！嗱 OK， 就係咁啦。OK， 佢係咁嘅喎，即係話咧都可能被你感染喎，因為佢有少少嘢做得出嚟嘅話咧，即係我係覺得係雞毛蒜皮佢都覺得我幾叻咁樣。係啊，即係我心諗可能我真係被你感染，我覺得係啱嘅，好嘅。係啦，咁哪怕是今日真係叻啊，可以準時翻工咁樣樣，係咪啊？係啊。譬如話你做一個 report 今日我好叻幾快做好咁樣。係啊，即係多呢一啲讚美自己嘅説話啦。係啊，真係你哪怕係少少嘢嘅話 for example 咧，你試如果我成日都係趕住出門口嘅，但係咧今日咧我可以咧輕輕鬆鬆唔係好趕出門口咧，我就今日我好叻喎，我冇趕出去喎，我真係準備全部啲嘢咧咁樣出去。I'm so happy with myself， 我好叻啊！咁呢啲都係一個俾一個自己一個 positivity 咧，嗰個 energy 俾自己㗎，係啊。哪怕是你有一個 project，你未必可以喺今日完成啦，你好似即係 step by step 咁完成啦。你完成咗某一個即係 step 嘅話，咁你都好好，我又完成，即係好似成日都有人講笑啦，我又向前邁進一大步啦，咁樣，right 係咪啊？我又距離成功近咗啦，咁呢啲都係讚自己，讚嗰個環境。係啊，我要一定要讚自己，因為咧我啱喺新加坡咧就做咗一個我從來冇做過啲嘢，就係喺 Mount Faber 咧就行山啦。OK， 我睇你 Facebook 你一次，好攰喎。係好攰嘅，其實。嗰個真係第一次同一啲嗰啲 senior 行山友佢哋真係梗係好叻啦，佢哋日日都行噶嘛。咁對我嚟講咧，我係冇第一次行咁勁嘅就係咧點講咧？佢依個行山徑咧就係全部係梯嚟嘅，好多梯，好多梯，係啦，好多梯，好多 slope 成咁樣啦。咁咧對我嚟講，咁當然佢哋 suggest 嗰陣時咧，我一定係我要去，係咪先？咁我冇去過，唔緊要，我要去試咯。我做唔做到另外一樣嘢啦？咁你喺度 excited to look forward to 呢個 trip， 咁呢個 excitement 咧都已經係俾自己一個 positivity 嘅一個能量係俾你自己嘅，其實 because you're excited about something and you're looking forward for something，so this right here 而家係一個 positivity 嘅 energy 啦。咁咧去到嗰度之後咧，我就係嗰啲哇，我就知道我識佢哋噶嘛，個個係嗰啲哇。知道係咁樣行啊 right？ So 我哋 start 咗啦 ，OK start。So 我個 impression because I've never done it before，I'm thinking that OK 我哋行山就係上咗去噶嘛 ，right？ 上咗去就 yes 嗰個 accomplish 噶啦嘛。Turns out 咧係我哋上咗去之後又落咗去咧再沿路再翻上嚟，咁咧呢個上下都做咗好多次，全部都要2個鐘。好啦 ，OK， 咁你因此而你又讚自己，係啦，當然啦，咁因此咧我就話，哇，我第一次做呢樣嘢，我做咗 almost 7 km。即係其實咧，佢嗰個好誇張㗎，但係佢真係唔係做戲喎，佢真係好鬼誇張地讚自己喎，經常性啊，哇，我真係好叻啊咁樣。咁但係咧，我想講咩咧？嗱，咁咪 OK 咯。因為你唔好少讚自己，你多讚自己，即係用多啲能量去讚自己，令到個正能量自己煲大少少，係咪好興奮？咁呢啲已經係培育緊嗰個咁嘅正能量嘅氛圍。係啊，所以佢咁鬼誇張，咪由佢咁誇張咯。佢即係你讚自己係唔會害人噶嘛。係啊，只不過係冇我自己你讚自己，我諗唔到有咩嘢唔好處咯。係咪啊？冇你自己開心，自己咁當然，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培育正能量，唔係話要自滿啊，會自誇啊咁樣。咁你咪即係讚自己，咁你咪 OK，跟住就 go ahead 去做你今日要做嘅嘢咯。係啱嘅呢個 good，OK。所以你要咁樣做。我講正能量讚自己，你突然間講翻你。係啊，你問我喎。OK，here's another thing 就我覺得要值得 share 嘅就係咧，如果咧有人咧讚你。
Alright，讚你好多次我哋係話，哎呀唔係啦，唔係，you know like 嗰啲係，哦 no no no， 唔係嗰啲啦，係咪？我哋好。你又講你自己，通常佢都話你好啊，你好叻喎，你好醒喎，跟住佢一句説話嘅啫，我知啊。係啊，真係串。OK，anyway， 好啦，唔好。No，I'm saying that if somebody do that to you， 唔好講自己係佢要講我啫。但係咧，真係咧，咁啱我其實咧嗰日即係同我個 friend 咧一齊出去，琴日啫嘛，出去食嘢啊成咁樣咧。咁我哋話：哇，你好乜嘢嘅喎？點知係讚緊佢嘅？咁佢就唔係，我唔係咁樣啦。即係中國人係好謙虛。係啦，我唔係。咁咧其實咧 right and there 咧，我都有同佢講，唔可以咁樣做。咁樣如果人讚你咧，你一定要收佢讚你嗰個説話嘅。之後因為咧，多謝，係啦，多謝，多謝 is enough。多謝 means 你收到啦嘛，係咪先？咁咧 for somebody to really 讚你 ，I mean 佢講咗出嚟或者係 whether it's real or not。講咗出嚟啦嘛，咁即係換言之啦，其實咧頭先咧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啲正能量咧，就係自己讚自己啦。第三樣嘢咧就係頭先我哋講，你去讚人哋啦，你去讚人哋，即係你 appreciate 人哋或者即係一個 motivation 嚟嘅，都係可以互相去影響一個雙向嘅正能量啦。係啊，咁當你讚人嗰陣時，或者你被人讚嗰陣時咧，阿 Miriam 就話啦：喂，你唔好謙虛喎，唔係嘅，唔係咁，我唔係好叻啫，唔係咁，永遠都係收，多謝，對，我知，哇嗱，好嘅，唔好話好似你咁啦，我知啊，咁樣就太串啦，不如咁樣啦 ，OK， 即係讓一讓步，褪一褪就話。好多謝你讚我啊！唉，我都好開心啊！太多説話啦，其實咁樣。都唔係嘅。我咧，我覺得係多噶啦。但係咧，唔係就係啦，都 per what he said 係真係嘅。你俾人哋讚自己，人哋讚你，或者你讚人哋，其實呢啲嘢咧，全部都係 create 一個好 positive 嘅一個 environment。因為頭先我所講，我就話係啊，多謝你讚我啊咁對方未知道，原來我讚人咧。嗰個人會有個回報俾翻我嘅，咁呢樣嘢慢慢咁樣去累積嗰個正能量，即係大家會有一個 two-way 嘅 communication on 一個 motivation，咁呢個都係製造正能量，甚至乎感染地去增加嘅正能量嗰個咁嘅溫度出嚟。係啊 ，because 你係一定係有一個collective effort 噶嘛，咁你有一個 surrounding 咧，你有呢個 energy， 有一個叫 aura。咁呢個 in a environment 咧，其實好重要 ，because if there's any negative energy， 你其實 feel 到嘅。係。所以咧 ，why do we want to feel that？Of course， 我哋當然要咧 anything is positive。negative 都變咗 positive， 咁咧其實咧 in this world too many negative。嗱，當你經常性去講正能量嘅即係語句又好，反應又好，咁即係話相對地，你會減低一啲放負嘅時間咯。係咯 ，exactly，more positivity，less negativity，right？ 係啊，你一定要咁樣做嘅，係啦。So remember， 下次有人讚你或者話你叻。你就一定要收 ，OK？ 咁你我嗰時話我知啦 ，OK？ 我會咁樣講啫。我哋話多謝晒，我收到咁咪得咯，嚇咁你要收翻啊，係咪先？咁你開心，佢又開心，咁成個 aura，成個成物變咗 positive 嘅一個 energy that you created 咯，咁好重要嘅，係啦。好咁啊，另外咧，我又會覺得咧，即係善良嘅心咧，係一個即係如果用我個思維即係天地開始有個通，即係互通啊，係咪啊？因為個善良嘅心啊，咁樣去做啊，幫助別人嘅心啊，呢啲去做嘅話咧，都係同天地合一嘅，即係再誇啲講句咁樣。咁呢啲就係好正能量去創造出嚟嘅，係啦，係都係嘅，我都 I think it's so hard to be living in this world to begin with, right? I mean， 點解你要即係搞到啲人真係咁難去同你相處啊？或者你去諗到啲 ，you know？ 係啊，即係 ，you know what I mean？ 即係係啦，即係好似你所講咁，即係如果你係冇一個好善良嘅心或者有包容嘅心嘅話咧。咁你好多時因為有言語上好多衝突啦，成日睇 YouTube 而家都好多㗎，哇地鐵打交啊，點樣去嘈啊，排隊又嘈啊咁樣，呢啲就係即係我哋唔知邊個啱邊個錯，咁但係都係即係咪善良嘅心，係咪包容嘅心去處理你日常嘅嘢啦，或者同人溝通咧，咁呢樣嘢都係㗎。
即係如果你冇呢件事，即係冇呢個心嘅話，咁你換嚟嘅可能就係一個衝突嚟嘅。係咯係咯。呢個衝突嘅話都係當然係一個負能量啦嚇。當你如果話互相去包容對方啊，咁即係和平呢個世界就一定係正能量啦，唔使講啦。係啊係啊。係嘛？咁呢樣嘢就係即係你要懷有呢個心咯。咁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嘢。咁啊，我仲要分享呢個咧，我成日都做嘅。This is just me， 就係咧appreciate 嗰啲好 simple 啲嘢咧，係令到你會笑嘅。你會開心笑嘅。For a ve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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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imple example， 頭先咧我就去 pantry 咧就要揾個杯 ，OK， 咁咧我就揾到呢個 Kirumi， 咁呢個 Kirumi 係我中意個 character，right？So when I go inside and I just saw this Kirumi， 我就有個 Kirumi 個杯啊，咁我就自己就好開心咁咧就好開心啦，好有心咁咪笑啦，好滿足啦 ，right？ 呢個係 actually appreciating just little things，呢啲係 simple things 嚟嘅，唔係好大件事，係咪先？有好多杯喺度，但係我見到一個我好中意啲嘢，哎呀 Kirumi 杯啊，咁咧就變咗你自己開心喺度笑嘅。咁 right here itself 咧就變咗今日咧我又加多一啲 positive 嘅一個 positivity 嘅 energy 俾自己嘅啦。Because when you smile, when you're happy, even the little things, basically 你可以將成個aura 成個 energy 係真係咧係唔同咗嘅。即係喺各方面，咁即係換言之，其實你嘅成個即係每一日咧嚇係無處不在地，你可以 create 一啲正能量。係啦，即係哪怕是你走去揾個杯，而呢個杯你我覺得好 Q， 我想用，咁呢個開心事啦。咁佢又擺一啲正能量喺你嘅心裏邊啦，係咪嚇？同人 say hi， 笑容包容又有啦。另外有一樣嘢我想講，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就係你嗰個健康嘅身體。OK 嚇，咁我哋之前有好多集都講緊健康啦，係嘛？咁你有健康嘅身體，即係我諗先至可以有嗰個載體去載一啲正能量啊嘛。咁健康嘅身體我哋有好多啊，講咗好多啦咁樣。咁但係健康嘅身體，我又想另外一樣嘢講喎，係嚟自堅持喎。堅持一啲即係點啊？堅持你明知嗰樣嘢太甜嘅嘢。係冇益嘅，咁你又去食，咁你好唔堅持呢一個咁嘅，大家會知噶嘛，係咪啊？我相信冇人會話食得多甜嘢係有益噶嘛，你明知嘅，咁但係你唔堅持到咁樣嘅話，咁嘅身體狀況出現咗咯，健康啦、運動啦，係咪啊？呢啲都係堅持嚟嘅，係啊，咁樣你明知咁樣做係啱，明知咁樣做係唔啱。咁但係你堅持錯咗，因為堅持做一啲唔啱嘅嘢，咁都唔得嘅嚇。咁呢樣嘢即係有呢個載體，健康嘅載體，咁你先可以吸收正能量。我覺得呢樣都係重要。係啊，健康自己個身體要照顧好啦。好似我啱啱去行山，我真係行到我係真係喘唔到個氣咧。咁我啲 friend 就話咧，咁你要 expand 你個 lung capacity。其實我行到嘅，帶氧運動做得少咯。係啦，就變咗我行上去 physically 我行到嘅，但係咧我係要一定要中間唞下氣。咁要嘅，然後咁，但係佢哋已經行到上邊啊嘛，話中間唞氣。你唔可以同一個。即係成日做運動嘅人比較嘅，所以已經好 appreciate 㗎啦。如果你行到咁，係啊 exactly。所以咧，我一路睇個錶咧，又話有個心臟好似呢度咧抱咗出嚟咁樣啦，所以就變咗咧。我翻到嚟之後咧，我就啱啱開始咧就同自己講，咁我又行多啲嗰啲 stairs。咁咧，琴日開始咧，我就咧，我就咧就係。話我要好堅持，每一次咧我翻公司咧，我就 insist 我係洗1樓噶嘛，咁我就停喺7樓。你行11層樓啊？係啊，所以我係停，我唔係 from 1 to 11啦，我都會俾自己一個少少個 improvement 啦 ，step by step。咁我就7樓停，咁之後咧咁7樓咧就行翻上11樓。咁呢個就係俾我就對自己講咧，咁我 this is the only way that 我可以 train 我個 lung capacity 啦嚇。我俾個 like 你。Thank you， 咁我俾我自己一個 like， 所謂2個 like 咁樣。哇！即係如果你可以堅持，即係行啦，唔好話行11層樓啦，行7層樓都好犀利㗎啦。係啊，即係以香港人嚟講。我都係有我個目標就係咧，如果可以行到咧，就唔使電梯上啦，都係1 to 11咧。Every day 我翻公司嗰陣咁樣行啦。
又唔係幾好睇點啦嚇，but at least 我俾自己就係話咧 ，this is something I can do every day, right? Because 我又唔係成日去，好似佢哋去咁樣行山或者乜嘢，咁我冇機會去做呢個 lung capacity 個 improvement，咁唯一就係咁樣做咯。咁咧即係我就覺得啲嘢咧係你肯唔肯做，你想唔想做啫？係啊，冇錯啊。係咪先？咁你想做嘅你就一步一步咁樣嚟咯。咁你唔係好大個 difference，但係咧，I think 如果 every day 你咁樣 keep 住咧，咁你都會有 improvement 嘅。冇錯。咁嗱，即係我哋頭先好簡單半個鐘頭之內都講咗5、6、7個，即係自製正能量嘅方法啦。咁呢啲方法真係好鬼易啦。做唔做到啫？即係講，即係你同自己講好嘅嘢，一朝頭早好似佢話起身就，今日就係 new day，brand new day，brand new life 咁樣。係啊。咁呢啲哇何樂而不為咧？咁樣咁啊！如果大家都可以做到呢件事，可以自製正能量，咁啊真係好好咯。身體又可以，當真係㗎，當你有翻啲正能量嘅話咧，你可能會做好多嘢都 OK。跟住咧，你可能堅持地去做運動就得啦。因為啲正能量其實真係好多嘢都係來自你嗰個你嘅諗法，你嘅心境、你嘅心態。如果你嘅心境、心態係充滿咗正向、正能量。即係哪怕什麼解決唔到咧，係啊，咁呢個都係咧，唔係個個都做到嘅。其實就一步一步嚟啦。其實如果我可以咁樣講嘅話，咁咧你正能量呢啲嘢咧，就係要自己喺你個心嗰度咧，就話我想咁樣做，真係會做到嘅。So start with waking up in the morning 咁啦，好 grateful 你今日起身啦，你入咗廁所見到自己就同自己講早晨啦，原來今日我好靚啊！Okay. 今日又可以有新嘅開始，今日要着咩衫咧？又食啲早餐咧？係咪先同自己對話啦？呢啲嘢其實呢啲都係好簡單嘅一個俾自己可以開心啊、笑啊咁咧，我覺得起身咧又可以對住自己個 mirror 咁樣笑啊，成咁樣其實都好好㗎。其實咁可以 start with that, right? You don't have to like really。我哋試下。OK， 好。OK， 好嗱，今日又分享啦，咁啊正能量。如果大家會我有個絕世好橋喎。係啊。即係係你 share 出嚟俾我哋，或者俾大家，咁我哋一齊去營造個正能量嘅氛圍，係咪俾自己咁樣去跟隨咁樣？係啦，咁啊世界再更美麗美好，美麗都 OK 啦，美麗美好 OK， 好啊。咁啊今日分享就咁多，好嘛？咁啊下次再傾過啦，拜拜。正能量比較深啲先。